哋其實而家1個月一次係叫 Soul Life 咁咧，就係我哋都係一個我哋講即係都係個職場嘅崇拜啦咁樣，因為我哋好多時個題目咧都係同職場佢哋關注嘅嘢，譬如工作，或者我哋都近年係咪都多咗一啲做 worship night。我哋發現職場嘅人咧，其實佢靈性上嗰種會需要，佢唔係要再聽好多道理嘅，佢哋好想喺靈性上去經驗，即係喺敬拜裏面去經驗嗰種同神親近啊、親密啊咁。你話我哋人數咪好多咧，就唔係特別多，可能都10零廿個啦咁。但係嗰啲人咧，基本上咧有一半或者好多咧都係喺其他教會以前有返，但係後尾因為工作啦各樣原因佢冇返啦，離開咗教會嘅群體，慢慢就返咗嚟我哋即係 Soul Life 咯。咁咩原因都有嘅，有啲人咧就都有講嘅，佢話我想嚟唞下啫，或者有啲真係想揾翻個即係信仰群體啦咁。又或者譬如我哋接觸到頭先講啦，我哋都同好多 NGO 合作啊嘅時候咧，或者同好多學校合作咧，其實慢慢接觸咗啲老師、社工咧，發現可能佢都係 de-church 喎。咁我哋開始有信仰小組，咁每次就係會同佢哋去有啲嘅福音嘅影片啦，或者可能係有一啲已經睇完 Alpha，但係咧佢仍然都想認識嘅，咁啊睇耶穌傳或者對操神，即係好似睇聖經嘅一個劇集咁樣。咁就同佢哋繼續去即係信仰上去討論啊，去經驗啦。而我哋即係職稱嘅咧，其實就因為呢兩幾年啦，慢慢就開一個新嘅組出嚟咯。咁個組咧其實基本上我哋上次有統計過，譬如大概入邊嗰組20個人，其實得大概4個人係我哋原生教會嘅啫，有2個仲移民咗添而家咁樣，其他嗰啲全部就係即係咁樣逐個執下咁樣咧就翻咗嚟，就佢都想喺小組咁樣。咁就慢慢喺度成長啦，互相一齊去有啲傾談。同埋我覺得除咗 de-church 即係離散者之外咧，其實可能一啲同工都有需要，即係因為呢啲同工，我明。同埋同工有時喺自己教會未必有小組啊，就係都成日 output 咯 output。但係我哋有時有啲組咧都有啲在職或者以前係同工啦，咁啊翻咗嚟，其實就覺得呢度好適合，好想繼續喺度有團契或者小組，咁我哋都好 welcome 其實。